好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黃花教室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講一個小三嘅課題，除法的形式。咁呢一個課題咧就唔算係好難嘅，咁但係咧我哋都要認識一下咧，究竟除數有咩用啦，同乘數有啲咩關係啦，同埋佢本身嘅結構係點樣樣啦。好，睇一睇呢個例子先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兩個人，一個叫阿 A，一個叫阿 B 啦。如果佢哋每人都有四個橙，其實咧佢總共咧就會有八個橙。因為四乘以二等於八，OK。咁除法係乜嘢咧？除法頭先講嘅係分物件啊嘛，其實佢只不過係調翻轉啫，即係話依家咧我就有八個橙。如果我想分俾兩個人，咁每人有幾多個咧？就係八除以二分俾兩個人，每人就會有四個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關係啦。嗱，第一樣嘢咧一定要知道咧，其實除法即係乘法，OK。咁點解要知咧？咁啊好多同學仔咧都喺小三嘅時候咧遇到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咧佢哋就淨係教咗咧除以一個個位數嘅啫。咁咧佢哋當除一個兩位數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唔識做啦。OK，咁其實唔識做咧就唔好坐喺度。如果你知道嘅話，舉一個例，譬如人哋問你48除以12係幾多啊？咁樣其實真係問緊你乜嘢咧？其實真係問緊你12乘啲乜嘢等於48。嗱，只要你估得到呢個答案係乜嘢咧？其實你就真係識得除數噶啦，係咪啊？OK，其實個道理係一樣嘅啫。只要你知道除數就係乘法嘅相反，就算你做唔到呢個兩位數除兩位數咧，其實你都知道呢個正方形嘅答案係咩嘅應該。OK，你估到嘅喎，係咪？OK，咁所以如果你知道呢個概念嘅話，其實好多數咧你都可以處理得到嘅。好啦，第二就一定要講下呢個啦，就係除法。幾時用到除法咧？頭先講過啦，第一個概念咧就係平均分。嗱，記住喎，一定要平均。如果你唔平均分嘅話咧，除數係冇意思嘅，即係你亂咁分嘅話。OK，好啦，咁我睇個例子啦。佢就話啦嗱，10個橙平均分俾5個人，每人有幾多個啊？咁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要分嗰樣嘢咧，就係被除數嚟。嗱，咁喺小三嘅程度嚟講咧，啲同學仔成日都講啦，大嗰個數除以細嗰個數。嗱，咁啊通常都啱啊，即係小三嚟講。但係去到小六嘅時候咧，就唔可以講呢句説話啦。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咧，咩叫被除數？被除數咧就係我哋要平均分啊嘛。分啲咩先？就係分究竟呢度有幾多個橙先，個總數係咩先？OK，呢個就係橙嘅總數10個。咁咧就要分俾5個人。咁所以咧條式咧就係10除以5嘅。OK，要搞清楚個被除數同個除數。被除數同除數搞唔清楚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就撈亂咗咧係唔得嘅，因為除法係冇交換性質嘅，乘法先有嘅嚇。咁啊一撈亂咗咧就會錯晒噶啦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即係平均分嘅意思。好，咁第二個咧就好多同學仔唔知嘅，就係包含。嗱，咩叫做包含咧？呢一個咧就比較抽象少少。咁你咧就要諗下啦。OK，嗱呢一個就係包含嘅意思啊。10個橙每兩個放入一個袋度。好啦，咁咧佢問你要幾多個袋喎？咁我哋就可以畫圖嘅嗱，呢個10個橙啦。咩叫做每兩個就放喺一個袋度咧？即係話兩個就圈一圈。喂，咁10個橙裏邊總共有幾多個二啊？包含咗幾多個二啊？佢嘅意思就係咁啦。10個橙裏邊包含咗幾多個二啊？OK，好啦，咁咧意思就真係10除以2，咪包含咗5個2咯。呢度有5個袋，所以如果包含咗5個2嘅話，就即係話我要需要5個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二個意思，包含嘅意思啦。咁如果你明白呢兩個意思嘅話咧，到你第時學小數除法又好，份數除法都好啦，其實個意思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你將個數字咧由10變咗做份數，變咗做小數咁解嘅啫。OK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除法概念啦，兩個意思。當你見到平均分同埋包含嘅時候咧，就係用除數噶啦。OK，好啦，咁除法嘅結構係乜嘢咧？咁頭先咧就講咗10啊、5啊，咁嗰啲係咩嚟咧？咁有名稱嘅喎，咁你就認住呢啲名稱啦。我哋要被分嗰一樣嘢咧，就叫做被除數。OK，我哋分俾幾多人嗰樣嘢咧，就叫做除數，得出嚟嘅答案叫雙。OK，佢嘅結構就係咁嘅，被除數除以除數等於雙。OK，咁啊舉個例子啦，頭先個例子就係10除以2等於5。所以咧10咧就係被除數，2就係除數，而雙就係5啦。咁如果我能夠將佢變翻做乘法，咁我佢有啲咩關係咧？佢嘅關係就係雙乘以除數乘以除數等於被除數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咁即係5乘以2
就會自然等於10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關係嚟，除數同乘數嘅關係。OK，佢哋咧呢一啲咁嘅數值咧喺乘數同埋除數裏邊咧，其實就會有唔同嘅名稱嘅。OK，得唔得？因為乘數唔會叫做雙噶嘛，呢個叫被乘數乘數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咧就叫做積噶嘛，乘出嚟嘅答案叫積噶嘛，佢哋會有唔同嘅名嘅，但係其實佢哋嘅意思一樣。OK，你見到啦，意思一樣。OK。得唔得？咁你用翻頭先我哋一開始第一頁嗰個兩個人分咗四個橙嗰個例子，你就知道噶啦。8除以2等於4，即係4乘以2等於8。OK，咁所以呢度咧其實意思一樣嘅啫。好啦，咁但係咧係咪一定除得盡嘅？喂，唔一定除得盡嘅喎，10除以3都除唔盡啦，係咪？除唔盡咧就會多咗一樣嘢，多咗啲咩咧？啊，除唔盡就會多咗啲咩啊？就係多咗個餘數。嗱，咁又有餘數嘅時候咧，就要小心啲啦。因為有餘數咧，翻轉頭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留意一啲情況啦。嗱，咁我哋舉翻個例子先。OK，咁我哋就舉12除以5。咁啊，睇下等於啲乜嘢啦。嗱，咁我哋估下啦，5、2等於10啊嘛，所以答案就係2啦。咁咧就會餘2嘅。呢個就叫做被除數，12就叫被除數，5就叫除數，雙就係2，餘數就係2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哋要用翻除數等於乘數嘅概念點算咧？嗱，呢個好重要嘅，因為咧好多時考試咧會調翻轉嚟問你，咁你就要識得答呢樣嘢。咁其實咧，其實都係將雙乘以除數嘅啫。OK，但係佢多咗啲嘢，因為有剩喎頭先，有剩咁點算啊？有剩咪加翻去咯。加翻個餘數，OK 就會等於被除數噶啦。OK，咁即係用翻呢條式嘅嚟寫，咁點寫咧？就係雙即係2乘以5加翻個餘數，咁你計下，2、5得10，10加2真係12嘅喎，所以答案咧就係12啦。OK，好嗱，呢度咧就12粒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咁呢度咧就分俾5個人啦，A、B、C、D、E。咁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嗱，你一粒啦，咁你又一粒喎，你又一粒，你又一粒，OK，你又一粒，OK 咧，你係第二粒。好啦，分完啦，你發覺咧有兩粒剩咗喺度，呢兩粒剩咗喺度。OK，咁所以答案咧就係2餘2啊。OK，咁嗱，依家咧就即係話 A、B、C、D 裏邊咧就每人有兩粒喺度，但係仲有兩粒喺度喎，你記住呢度多咗兩粒出嚟。OK，咁如果我哋要揾翻個總數咧，就將2乘以5咯，加翻呢個兩粒總餘數，答案咪12咯。OK，咁所以咧翻轉頭嘅時候咧，記住咧有餘數嘅情況底下點樣翻轉頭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咧做下啲練習題。我呢條同學將649張相片平均貼在嗱，你見到平均貼在5塊剪板上啊嘛。咁呢個咧你睇得好明顯啦，就係平均啦，係咪？OK，咁就問你咧，每塊剪板咧會有幾多塊幾多張相啊？咁樣剩翻幾多張啊？咁呢條數咧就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將總數除以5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睇下點樣做。好，649除以5咧。就要逐個數字除嘅喎，OK？6除以5先，嗱6咧係可以俾5整除嘅，咁我哋照除啦。5、1得5，留意個餘數，一細個個除數係可以做餘數嘅，OK？跟住就將個4拉落嚟，5、2得10，5、3得15咧就多得滯㗎啦。好啦，4可以做餘數嘅喎，因為細過佢啊，OK？跟住咧就拉埋呢個9落嚟，5、9、45。好啦，咁佢咧就完咗啦，呢條數做完啦。4可以做餘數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咁即係答案咧就係1129餘4，OK？即係話我要咧每塊剪板咧就有相片咧就129張，剩翻就4張多咗出嚟啦。咁呢條題目咧就完咗噶啦。好嗱，呢個係基礎題嚟嘅啫，咁啊通常都係問呢啲係送分俾你嘅，唔好計錯數就得噶啦。OK，好，跟住嗱寫實題啦。哇，咁事實上點啊？咁樣。咁我睇下呢條講咩咯？佢就話咧，同學咧就將130張相片平均貼在剪板上，每塊剪板咧有相片9張。
咁問你最少要幾多個剪板先至可以將所有相片展示出嚟啊？嗱，好似頭先嗰條咁咧，多咗四張相咧，咁嗰四張相點算啊？掉咗佢啊？係咪啊？唔會掉咗佢噶嘛？咁有幾個解決辦法嘅方法嘅。第一就係、即係將佢開過一塊新嘅剪板嚟度黐上去啦。第二咧就係、擺上去是打塊剪板度啦，或者分別再貼翻上去唔同嘅剪板度啦。總之一定要 display 晒出嚟，唔會掉咗佢噶嘛，係咪？OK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寫習題啦。咁究竟佢嗱今次嘅要求係咩咧？佢就話啦，喂，最少要幾多個剪板先可以將所有相片展示出嚟啊？咁嗱呢一條咧其實都係平均嚟嘅，你見到平均。貼在剪板上，不過呢條咧就係包含咁嘅意思嚟。佢就話130張相裏邊究竟包含咗幾多個九張？一個九張代表一塊剪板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個係包含嘅意思嚟。咁包含嘅意思咧就即係都係除數啦。咁啊又除下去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130除以9，9一得9。嗱，今次個一咧就除唔到個九嘅，所以個一呢度上邊咧唔應該有數字㗎。OK，一睇就睇13呢個數字啦。9一得9。OK，咁咧13減9咧就即係4，補零，拉個零落嚟，拉呢個零。OK，9×4=36。好啦，咁呢句嘢係咩意思咧？呢句嘢咧就即係話嗱，我咧就要14個剪板，但係咧我仲有四張相多咗出嚟，仲有四張相多咗出嚟。咁呢四張相要點咧？即係話，如果我每塊板係要9張相嘅話，我就要14塊。但係我仲多咗四張，呢四張可以點做啊？咁你即係話點都要開多一塊板俾佢啦，係咪？嚟到將呢四張相黐上去啦，所以最少要幾多個剪板咧？就唔係14塊咯。我哋答呢個問題嘅時候咧，就要答最少要15塊啦。OK，剪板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啦，同學咧就將183張相咧平均貼在剪板上，每塊展示板有相片8張，若把餘下的都貼在最後一塊展示板上，最後一塊展示板有多少張相片呢？OK。好啦，咁呢條咧亦都係一樣啦。今次咧就係包含嚟嘅，佢都係包含嚟嘅。因為咧佢就問你183張相，每8張就黐落一塊剪板度啊嘛，所以佢問你啦，包含咗幾多8張啊？一個8張就一塊剪板，咁總共有幾多個8張？嗱，咁我哋咧就睇下咯，183除以8。嗱，今次呢個咧都係有餘數喎，除唔盡嘅喎。咁我哋就計下數先，8×2=16。乜83×24啊，大得滯啊，即係8×2=16啦，都係。咁咧餘數就係7，嗱7可以做餘數啊，餘數唔可以大過除數嘅啫。咁呢一個嘅答案咧就係22塊剪板，剩翻7張相。OK，好啦，咁呢7張相點處理咧？佢就講得好清楚噶啦。若把餘下的都張貼在最後一塊剪板上。好啦，嗱，最後一塊就會有7張加8張咁多張啦，就係15張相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答案，因為佢原先每塊剪板已經有8張相，再加埋呢餘下落嚟嘅7張咧，咁最後一塊咧就會比較密啲嘅，咁佢就一定要你黐得緊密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 display 唔晒出嚟噶咯。OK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想講，究竟我哋做除數嘅時候咧，應該係點樣樣去處理呢一啲咁嘅數字？一定要知道呢個22係咩意思？呢個22係咩意思？22係22塊剪板，呢個7係咩意思？係7張相片。OK，如果你唔知道呢啲係數字係代表緊啲乜嘢嘅時候咧，你答最後呢個答句嘅時候咧，你答唔到，因為你都唔知道佢想你做啲乜嘢嘢。OK，好，咁咧今日要講嘅嘢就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希望呢一個嘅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咁若然大家覺得我拍嘅片咧有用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啦、Facebook 啦，同埋可以 WhatsApp 直接聯絡了解我哋嘅課程嘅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